哇，好多人啊！等我跳出嚟先。就像蝴蝶飛，不過殘骸，沒有誰先責怪。喂，你唱歌咁難聽，我真係唔好唱啦。唔得，唱歌係我嘅夢想嚟㗎嘛。Music， come on，使唔使大家一齊唱耶！ひらめく風に乗って今すぐ君に会いに行こう余計なことなんて忘れたおかましさこれ以上それがいつかはない何かをこの空に届く歌をだけど明日がもでもわからないボケたら夢の後何もない世の中じゃそうさいしい思いも負けそうは言えるけど Stay Star Star 力だよ未来翼でもきっと飛べるさ勁喎！佢哋聽完你唱歌，個個死晒咯喎！冇啦，今次好啦，Thank you。多謝晒，唔該晒3號嘅葉小賢。跟住落嚟為我哋出場嘅係4號嘅參賽者，佢嘅名字叫做小雲，為我哋表演嘅係蒙面超人 Drive。起身。Drive Type Speed。標大先生，我哋今日嘅任務係咩啊？因為今日 X4 佢唔得閒，對抗病魔嘅任務就交俾我哋啦。進之界。病魔呢個敵人喺邊啊？等我嚟消滅佢。要小心，病魔唔係我哋肉眼可以睇到嘅。咁嘅話，就試下用車門槍嚟解決佢哋。接招！試下用必殺技啦！進之界。好。必殺。消失啦，病魔。Full Throttle Speed。我係無處不在㗎，消滅咗人我，同阿千萬個我啊！哈哈哈哈！我要感染全人類。可惡！我係唔會允許你咁做啊！咁冇辦法啦，唯有用嗰樣嘢啦。嗰樣嘢？我明白啦，要大先生，咁就請你再陪我走返轉。受死啦，病魔！呢啲就係酒精搓手液嘅力量。咁未完㗎，其實我哋都仲未可以鬆懈。冇錯啦，所以我哋日常都要勤洗手，仲有戴翻個口罩。只要我哋勤洗手、提心抗疫、做好防護措施，咁樣就可以打低晒所有嘅病魔。既然今日嘅任務已經完成，咁我哋都快啲翻去進行大掃除先至得。拜拜啦，咁多位。Thank you，唔該晒4號嘅小雲。跟住落嚟為我哋出場嘅係5號嘅御餅乾所扮演嘅霹靂布袋戲裏邊嘅御天方神6 G。今日咧仲有啲太極招數咧送俾大家添喎，大家俾啲掌聲佢好唔好啊？
Thank you， 唔該晒5號嘅魚餅乾。跟住落嚟出場嘅將會係6號嘅參賽者，佢嘅名叫沙生，為我哋扮演角色係嚟自東方 Project 裏邊嘅雷米利亞斯卡雷特。大家俾啲掌聲，6號嘅沙生。跟住落嚟咧，為我哋出場嘅係7號嘅肉包子啊，佢所扮演嘅係《劍俠情緣3》裏邊嘅馳冥秀姐。咁今次咧，佢就話咧就希望盡量爭取好啲嘅成績啦，因為咧所有啲衫啊、飾物啊，全部咧都係自家製嘅，自己咧親手做嘅。咁同埋咧，即係希望透過呢2分鐘嘅表演啦，因為其實我哋每個參賽者，如果大家咧心水清嘅話咧，會發現佢哋只係得2分鐘喺台上表演嘅啫。好啦，見啲工作人員都準備就緒啦，大家可唔可以俾多啲掌聲歡迎7號嘅肉包子？大唐盛世，各個門派各有千秋。講到武技最好，當然係我哋七秀一舞動四方。今日就等我為大家獻上一幕。唔該晒肉包子。
跟住落嚟為我哋出場嘅係8號子晴，佢所扮演嘅係《魔法奇緣》裏邊嘅樂佩公主。Hi everyone! I'm so happy to see you all here. Hi! Hi! Ooh, hi! Oh, so many people. Hi! 7 a.m. the usual morning lineup. Start with chores and sweeps the floor so clean. Wash and rest the laundry and mop and shine up. Sleep again and by then it's my 7:15 and so I read a book or maybe 2 or 3 and I need new paintings to my gallery. I play guitar and knit and cook a basically just one day when will my life begin. Hi! Ooh, hi! Oh, hi! The lunch is parcels and tossing beating. The machine a beat of ballet and chess. Factory and factory we can do making. Then I'll stretch, maybe sketch till I climb zero dress. I will read a book if I have time to spare. I think the room somewhere, I'm sure the room somewhere. And then I'll brush and brush and brush and brush my hair. Stuck in the same place I'll always been. And I keep wonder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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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where will my life begin? 唔該晒子晴。 See you all, bye bye. 好啦，跟住出場係9號嘅黎英啊，咁啊佢所扮演嘅咧就係《王者榮耀》裏邊嘅楊玉環啊。一陣間咧為我哋準備咗咧一個叫做長綢舞，嗰啲係好長嘅啲綢段啊，咁啊有成16米咁長嘅喎，咁啊希望咧用2分鐘啦能夠表達楊玉環嘅一生嘅，我哋俾啲掌聲，黎英。Thank you， 唔該晒，唔該晒黎英雅。咁啊，短短2分鐘就表達咗楊玉環嘅一生啦。跟住落嚟咧，就係去到10號嘅參賽者咯喎，佢所扮演嘅係《Vocaloid》裏邊嘅 Pop Milky， 佢嘅名字叫做英子，我哋俾啲掌聲，英子好冇？
，thank you， 唔該晒英子，咁精彩嘅演出啊，跳得好勁啊！跟住出場係11號嘅小 D， 佢所扮演嘅係《陰陽師》裏邊嘅不知火。大家可唔可以俾啲掌聲佢啊 ？Thank you。唔該晒小 D， 跟住落嚟出場係12號嘅參賽者，佢嘅名字叫做 Skyboy， 所扮演嘅係蒙面超人 Vice。Standing by. Mission complete. 唔該晒 Vice， 每次見到佢咧喺後台咧，我都忍唔住咧要摸下佢個身上面嘅盔甲啦，因為咧好似好真咁樣，仲有佢條皮帶啦，又可以開合嘅，仲有咧最緊要係佢個頭盔都係望落去咧係非常之真嘅。跟住落嚟咧出場咧將會係13號嘅參賽者啊！我感受到咧好似咧突然之間現場咧係咪有啲觀眾課咗金咧？
所以咧就俾咗13號嘅參賽者善意所扮演嘅楊玉環，大家俾啲掌聲佢。13號嘅善意。先生女士，最後一屆古代小姐選舉，邊一位可以獲得聖杯呢？係陳娛樂啊，定係閉月羞花啊？哇！嚟緊參賽者大有來頭啊！有請13號佳麗楊貴妃。楊玉環人稱楊貴妃，有古代4大美人羞花之稱，芳齡應該唐朝到而家嘅。興趣係跳舞同彈琵琶，最喜歡食荔枝。而佢老公唐太宗呢，就發明呢個唐太宗活絡油嘅。接落嚟為大家表演中國舞。好精彩嘅表演有冇啲嘢想同大家分享下？多謝各位，我準備咗首歌送俾大家，希望大家鍾意啊！多謝 Thank you， 唔該晒13號嘅善意所扮演嘅現代版嘅楊玉環咧，真係感覺上咧好唔同喎嚇。跟住落嚟接住出場嘅係14號嘅參賽者，佢嘅名字咧叫做雪音啊，所扮演嘅咧就係《Fate and Grand Order》裏邊嘅達文西嘅喎。見到一班工作人員啦，正係好努力咁，即係整嗰啲道具嘅時候啦。不如咧，我又講下咧，今次咧大會嘅評分標準啦，咁分別咧分開4方面嘅噃。第一就係現場表演啦，第二咧就係服裝同埋化妝啦，第3咧就係創意同埋難度啦，而第4咧就係颱風嘅。綜合咗4個嘅分數啦，咁就會成為佢哋嘅總分㗎啦。好啦，大家見佢哋準備就緒啦，可唔可以俾多啲掌聲佢啊？達文西。佢作為畫家出名嘅人，但基本上佢咩都識做，識得做道具，亦都識得做兵器。上次設計都市，下節都做過船。佢就係教科書上傳聞嘅達文西。點解啊？點解揾咗幾百年都揾唔到㗎？細聲啲啦，達文西，成日咁燥底，唔怪之冇人肯娶你啦。講咩啊你羅馬尼？有口話人，冇口話自己咧。我至少得隻雀陪我啊，你咧？我冇講錯啊！你睇你要樣冇樣，要波冇波，囉都冇啊！係個平底鑊啊！平底鑊？你信唔信拎個鑊嚟拍扁你啊嗱？拎個 pen 嚟。知啊，我哋冇先聽啊。冇鑊？咁就你上啦，出嚟啦，雀仔！唔好啦啩，問得啦，我怕死啊！冇用㗎你，佢哋都驚，咁我自己嚟嗰個啦，你等等。隻抽啊！咪住，有隻抽，我咪好冇面，30計走為上著 ，peace。
佢千祈唔好玩火啊！ Thank you， 唔該晒雪音。咁啊，每一次見佢出嚟之前咧，都要準備好晒呢啲道具啦，肯定每一件咧都要搞掂晒，然後先至咧可以出嚟比賽嘅。工作量咧特別多啊，但係冇事 ，OK。好啦，跟住去到咧第15號嘅參賽者啦，佢而家企喺我身邊啊，係咁咧整自己條裙啊。佢係15號嘅月瑤啊，為我哋扮演嘅係 Frozen 2裏邊嘅 Elsa。你究竟係邊個？點解你會呼喚我？但我係唔會回應你㗎。因為我嘅妹妹安娜同雪寶都喺呢個城堡入面，我要一直陪住佢哋。I can hear you, but I won't. Some of the trouble, while others don't. There's 1,000 reasons I should go about my day and ignore your whisper with a wish will go away. Oh. Oh, you're not a voice, you're just a ring in my ear. And if I hurt you, which you don't, it's spoken for I feel. If you wanna have a love, it's here within this wall. I'm sorry, super sorry, but I'm blocking out your calls. I have my adventure, I don't need something new. I'm afraid of what I'm risking if I follow you. 你會唔會係一個同我好相似嘅人？我好想知道我到底嚟自邊度，到底我生存嘅意義係乜嘢？而家每一日我都感覺到自己嘅魔力越嚟越強大，我真係好驚我會傷害到自己所愛嘅人。為咗我所愛嘅人，我決定展開旅程，去找尋一直呼喚我嘅你。Thank you， 唔該晒15號嘅月瑤所扮演嘅係 Frozen 2裏邊嘅 Elsa。跟住落嚟咧出場嘅將會係16號嘅哥哥喎，佢所扮演嘅係英雄聯盟裏邊嘅沙雅。咁頭先咧喺後台咧同佢傾偈啦，咁其實咧佢都真係準備咗好耐嘅時間啊，因為咧呢套嘅裝扮啦，就佢為咗咧喺個舞台上邊可以喐動啦，更加方便啦，更加即係自如啦，就可以咧。特登咧用咗幾個月咧，係將件衫咧盡量咧輕量化。我諗咧可能阿優會知道咩叫輕量化啲衫啊嚇。咁啊，仲有咧佢嗰啲武器啊，嗰啲羽毛咧，其實咧全部咧就好似嗰啲刀刃咁犀利啊！咁呢啲嘅道具啊，全部咧都係自己做嘅。咁頭先咧喺後台又係啦，見到佢咧逐件咧嘅道具咧都要檢查過，咁啊啱晒啦，然後先至可以拎上台咧為大家表演嘅。用咗咁多心機，係咪大家值得俾啲掌聲佢咁先啦？係嘛 ？Thank you。好啦，馬上俾啲時間16號嘅哥哥為我哋扮演嘅係英雄聯盟裏邊嘅沙雅。沙雅，你唔好勉強自己啦。喺度等我，瑞空，我打低咗油衣就會翻嚟。有隻不知天高地厚嘅粉紅色小鳥飛咗過嚟喎。廢話少講，油衣係你令我背叛咗我嘅隊友，我今日就要你為自己嘅所作所為付出代價。哼哼不知好大嘅臭雀仔，當初係你想向尼可報仇，我先至好心用黑暗力量將你同瑞空復活。你唔使再狡辯啦，你只係想利用黑暗力量侵蝕我哋，令我哋成為真正嘅扯線公仔。哼！睇嚟今日我要嚴厲咁管教一下你先得。弊啦，我點會咁係啊，你永遠都唔會贏到我㗎啦！
我就算死都要拉埋你一齊陪葬。哼，呢句説話你都唔知講過幾多次啦。我就放長雙眼睇下你又用啲乜嘢雕蟲小技。永別啦，猶豫。點解你仲可以重現以前星光守護者嘅形態㗎？冇可能㗎，我點會輸㗎？我就算死，你都唔可以恨住，你嘅身體就快俾黑暗力量完全侵蝕㗎啦！陽，對唔住，我終於有一次守唔到對你嘅承諾，你要我生存落去。Thank you，俾多啲掌聲16號嘅光光。哇！就係啲道具都已經夠晒難搞啊！亦都俾啲掌聲我哋嘅工作人員啦，好唔好啊？Thank you你哋啊！每一次咧轉一位嘅參賽者嘅時候咧，佢哋都要好快嘅時間咧，又要清理啦，又要咧確保佢哋嗰啲道具咧全部都係正確。唔該晒你哋。好啦，跟住落嚟係17號嘅參賽者啊！一望落去咧就知高大威猛又有型嘅阿 Nick 所扮演嘅係 Monster Hunter World 裏邊嘅獵人。Thank you， 唔該晒17號嘅阿 Nick， 大家可以睇清楚咧，嗱佢真係好有心機嘅，佢成件衫咧都有啲 LED 啦，連把刀咧都有啲 LED 紅色嘅，咁啊所以咧即係有時喺光嘅情況之下咧，大家未必睇得咁清楚，但係咧暗嘅地方咧就見得好多㗎，同埋咧今日咧佢都有個朋友仔帶咗嚟度喺度，係啊冇錯，而家我手企喺度同起身啦，同大家打招呼都係啦。開頭我仲以為你會出埋場一齊玩埋一份添。好啦，跟住去到咧18號嘅參賽者，佢嘅名字咧叫做八方，為我哋所扮演嘅係《刀劍亂舞》裏邊嘅小烏丸。
Thank you， 唔該晒八方。跟住出場將會係19號嘅參賽者，佢嘅名字叫做妹妹，所扮演嘅係英雄聯盟裏邊嘅眾星之子索拉卡。我作為被指派到凡間嘅眾星之子，本以為要解開世間上嘅結並唔難。點解凡人嘅內心會充滿住仇恨？點解呢個大地上嘅人會擁有一個咁殘忍嘅靈魂？點解到處都係無盡嘅戰鬥、背叛同埋痛苦？呢一切到底有咩意義？我唔明，凡人點解唔能夠有如星星一樣安定，如星光一樣溫暖而幸福？不過撫慰凡人嘅心就係我嘅天職，就算我要承受每次給予治療嘅痛苦，我都要幫助所有陷入痛苦之中嘅生命。治療所有喺呢一片土地上受到傷害嘅人們。By the power of Thank you， 唔該晒19號嘅妹妹。好快咧，又去到今日最後一位嘅參賽者咯喎。佢係20號嘅骨子，所扮演嘅咧係黑暗天使奧利維亞裏邊嘅神擊的巴哈姆特。可唔可以俾啲掌聲就呢位嘅參賽者好唔好啊？邊一個召喚我嚟呢種咁嘅地方啊？不過唔緊要啦，既然都嚟到呢一度，咁就由呢一個地方開始啦。不堪一擊。人類都貪婪、自私、愚蠢無能，為自己一己私欲，甚至會互相殘殺，實在太醜陋啦！與其係咁，不如就由我先清洗呢一度。唔該晒20號嘅骨子 ，thank you 晒。
咁啊19位嘅參賽者咧，又同大家咧已經係見過面㗎啦。咁啊亦都唔該晒我哋工作人員啦，幫我哋咧係收拾好晒啲道具啊咁樣。咁啊趁住呢個時候咧，啲評判亦都好忙啦，喺度計緊分嘅時候咧，就不如就逐個評判咧同佢哋傾下偈啦，訪問一下啦。咁啊首先不如咧就我見到個個都好忙喎，好似嚇。不如就梁家傑先啦，係你先啊，係啊，係家傑你好啊，係啊。咁啊頭先見到咁多位參賽者咧表現啦，你覺得你會睇重邊一方面嘅分數咧？即係你會中意邊一類型嘅參賽者？你覺得啊呢一類我會特別俾多啲分數咁樣啦。我好公道喎，我咩都嘅，乜都中意睇嘅。不過我自己會比較留意翻服裝嘅細節啦，睇下佢對個角色了唔了解啊，即係有啲譬如有啲角色有啲小動作啊，或者固有一啲小道具，佢有冇做到啊咁樣成。咁表演方面就我當然自己男仔中意睇啲動作多啲啦，不過跳舞嗰啲咧就睇下佢跳得有幾靚，同埋就算唱歌嘅話睇下佢嗰首歌同埋個舞蹈有冇關聯，如果有啊，正好多俾高啲分。明白，完全明白。咁啊，即係幾方面嘅配合啦嚇，咁又要唱歌又要唱得好啦，舞又要跳得好啦，你諗下樣都要好先俾到高分嘅，幾複雜咧，係咪先？咁啊，阿優咧，黃少麟咧，咁啊你就已經係即係神級㗎啦嘛，係咪先？咁你神級望翻啲凡人，你覺得有咩感覺咧？我會留意成個表演男女2分鐘啦，但係2分鐘。大聲啲，大聲啲，大聲啲。得唔得？而家得唔得？你得大聲啲係啊。好啊，表演得2分鐘，咁我好在意嗰2分鐘個完整性嘅。係。咁就即係你全個表演啦，咁有個起承轉合，你唔需要台詞，我都會了解你做啲咩嘅話，我就會好中意呢方面嘅表演咯。即係阿優頭先咧，如果頭先有啲觀眾聽唔到嘅話咧，就話。